由60年代捱到80年代。由60年代捱到80年代。由60年代捱到80年代。令佢冇當送分，純手價值撐我哋小撮咁話，使乜咁客氣啊？同主如獅子山下做埋同一條船，自然無分你我他，堅持撐到底。日日開工好似拉隻咬上樹咁下，搏到工獎都仲係半斤，敗女得個質，咬到成6個咁，你都仲未死得。要相信天注定，唔一定下下靠自己對手。鋪頭仔捱通頂，工廠妹為三餐，捱到出世大汗咁咪又係爭得幾個班，落晒老命咁去做，仲話多勞多得。喂，老細話大磅啫，使乜太認真啊？時代巨輪轉一化冇人情願停低啊！搞到今日都拆晒摩天大廈逼中環當炸機，換完瘦身冷氣換風扇，人情淡到似水咁都冇咗嗰份愛。以前冇咗交互愛，依家睇手機共用自救器，重播都冇人睇。呢啲世代仲係舊時大咩？你睇下社會已經被淘汰啦，社會變得好似失去信任，人生的轉折換來新的光亮。直到 Gen Z 出世，拒絕再做車線公仔，我有我自飲，再係你嘅玩樂契弟，當平似隻僵屍，唔係人算放棄，用多腦揾出路，企到眼冇力死 AI 幫手拎鍵盤，刀槍揸住走，封建思想當垃圾飛入堆填區，學生科技，我哋要老五晒嗌，平等自由我有我唔到你大晒。但話我當平似舊時由少年嗌話舊電池，新時代嘅窿殺死撲救立身喺我哋，向我哋做鴨步新舊價值都喺度，老嘅信係得到新嘅努力進解放。你話我哋唔搏唔變，究竟為見乜？其實我哋都係為咗猜同一個夢，忍受抗造變先能前進，拼搏終身其實冇只係轉咗氣。社會變得好似失去信任，人生的斷切換來新的光陰。我教立身邊個話一定要跟轉性，為咗錯醒。當咗一條船，新舊都係香港人。時代會變，但核心價值永遠不變。社會變得好似失去信任，人生的轉載換來新的光能。在一條船，新舊都係香港人。時代會變，但核心價值永遠不變。